呢次係我第一次嚟香港。入正題之前呢，我想講個小插曲，就係我搭飛機嘅途中啦，有個乘客佢就唔舒服，所以佢哋就廣播咗尋找飛機上有冇醫療人員。我就冇遇過咁樣嘅事啦，但係到最尾好彩個乘客都冇乜問題。半夜到機場就咩人都冇，所以我就響個坐凳嗰度就俾佢小親買咗啲嘢嚟食，同埋八達通。八達通呢就42蚊一張，淨係可以用現金嚟 top up 個錢。我建議大家一定要買八達通啦。首先佢好方便坐交通工具，同埋你唔使準備散錢啊。Malaysia嘅 Visa 好似係唔得，好似係要佢哋香港自己嘅。因為我試過用 Wise 嚟嘟佢哋嘅巴士，但係嘟唔到噶咯。話是話小七嘅三文魚真係正，22蚊港紙，而且你哋一出海關啦，一出到嚟個廁所，哇，好有未來感啊！香港機場嘅廁所真係靚。天光之後呢，我就揀係搭巴士到市中心嘅。香港嘅交通安排係好方便噶，所以咩路線都有。42蚊咋一趟，如果你搭機場嘅快捷呢，就會係100到130蚊之間啦。咁樣你搭巴士係真係慳好多嘅。佢係一個雙層巴士啦，我仲坐到樓上嘅頭位。好啦，而家就帶下大家睇下香港嘅海景。